家好啊，歡迎嚟到小豬頻道。我就琴日聽咗阿翁靜晶小姐啦翁律師講係關於阿劉家良師傅嘅骨灰咧，俾人偷咗佢啦。咁其實呢單嘢咧，之前咧都講過，發生呢個骨灰龕盜竊嘅事件啦。咁即係唔係淨係阿劉家良師傅嗰個俾人偷咗喎？其他嘅有啲富豪名人嘅骨灰亦都俾人偷咗。咁部分家屬咧都收到呢個勒索電話嘅。咁所以咧，我今日都想同大家即係講講，琴日我聽到阿翁小姐講嘅嘢啦。咁其實之前我都有即係聽過佢關於嗰啲佛門嘅嘢啦，即係但係我真係唔係好清楚因為我自己本身真係唔係佛教啦，咁所以咧我就嘅興趣即係唔係好大嘅。但係我知道咧，當中涉及一個叫做楊咩咁嘅太太啦，另外一個叫做唔知咩沙嘅小姐啦。另外關於另外一個台啦，有個光字嘅台啦即係佢哋之間咧，哇，千絲萬縷我唔知點解嗰個沙小姐係咁即係恨之入骨對於阿翁小姐呢個我哋真係唔會去考究因為佢哋之間嘅恩恩怨怨我哋係唔想知即係我自己本人嚟講係唔想知。但係呢位沙小姐嘅言論呢，咁我覺得就係好商榷嘅。但係我哋不如睇睇星島啦佢就記者就去到呢個沙田寶福山了解事件啦。致電嗰個職員李小姐就回應啦，呢個寶福山發現有先人嘅骨灰俾人非法即係偷咗啦，已經報警處理㗎啦。其實呢件事實係做好早之前㗎啦聽阿翁小姐講話8月份嗰陣時㗎啦，已經報警處理㗎。呢個警方咧積極去調查嘅。被問到有幾多嘅先人嘅骨灰被盜去啦，李小姐就冇透露嘅。佢表示咧呢次只不過係個別事件嘅，但係即係事件性質咧好複雜啊。而家呢個階段咧需要呢個警方咧深入去調查啦至於現場係咪俾賊撬閘闖入去偷走個骨灰咧？嗰個李強調啦，即係個李小姐強調話，寶福山嘅對外開放時間係朝九晚五，其餘時間咧都係拉上閘嘅，上晒鎖啦。盜竊案咧具體點樣發生咧？都有待呢個警方調查啦。暫時佢指啦未收到家屬作出查詢同埋投訴啊。而事後咧已經加強保安。就包括呢個增設呢個閉路電視個鏡頭啦，CCTV 嘅數量多咗。佢話盡量咧做到嗰個冇死角嘅。據翁小姐講啦，阿劉師傅嗰個佢好似話買咗15個位嘅，中間咧就打通咗嘅。所以佢嗰個位置其實係好大嘅。佢嗰張相咧，我亦都唔方便拎出嚟啦。因為即係未經佢同意，即係唔可以拎出嚟啦。我哋即係都聽聽睇睇先嚇。阿翁小姐啦喺琴日喺 YouTube 嗰度咧就證實啦阿劉師傅嗰個骨灰真係俾人偷咗啦。寶福山好多嘅名人都成為目標。背後咧就涉嫌有組織嘅犯罪集團咯。翁靜晶咧都係爆出嚟，長期咧俾一啲人去公然威脅話要對付劉師傅嗰個掘墳鞭屍甚至恐嚇啦，波及佢個亡母我哋不如聽聽啦。我都有，不過咧佢嗰啲咧我就加速咗㗎我係即係整咗嘅，我整咗出嚟，但係咧即係大家都
即係嗰個聲啊，我係處理過㗎嚇，係唔一樣嘅。咁啊，但係都俾大家聽聽先啦咁。啊，因為嗰個人咧真係，哇，好離譜啊！我覺得佢嚇，咁啊都同大家聽聽先嚇。咁啊，但係都聽聽睇下。逐啲嚟，你點解同我零成本？我有零成本嚟同你打。點解？唔係點解？我已經聲明咗，同你都直接講咗㗎。我有言在先㗎，我都講咗我會掘無邊絲㗎。我背靠祖國，我掘無邊絲。你依家你點同阿 Leslie 交代？點同阿 Danny 仔交代？你點同阿林建英交代？你點同阿陳寶蓮交代？你嗰個毒後未死㗎？真係火都扯埋啊！我捉養你，你班嘢你逼我啦，係你逼我㗎咋？因為一個個掘無邊絲，係有啲嘢太離譜啊！你個老男人，我就將你個老男人先掘出嚟，因神共憤啊！個二個都走唔甩，叉燒到眼頭啊！你依家你個雍正精又好，老男人好，我話明㗎，老男人掘無邊絲。跟住19號驚天大新聞，睇下你啊，睇你雍正精，衝你嗰隻咁嘅劉家良，我話明㗎，我之前我已經講咗幾個月前，我都講咗啦，掘無邊絲，到我啊，雍正精咁咩？我逐啲嚟啊，我都話我掘無邊絲，我講到明㗎啦，我講到明㗎啦，雍正精，我再講俾你聽一次，我掘無邊絲㗎。再搞笑下大難仔啫，即係你咁嘅做法咧，嗱我唔係反對你。你阿媽，你最想輪到啊？我講冇人阻到我，我從細我都任性㗎，我睇棋。呢個唔代表威文嘅意見，我一定掘無邊絲，睇住你。我講咗㗎，你嗰次你唔信我啫嘛。我掘你阿劉家良，我唔罰。我掘你阿媽趙小儀，我罰。你阿媽同幾多人洗黑錢啊？嚟啊！你雍正精，你害咗好多人㗎啦。我都話明㗎，我掘無邊絲㗎。好，我雖然處理過，即係我加快咗嗰個速度啦，但係大家都聽到啦。咁啊，其實我自己覺得咁樣啦，即係喺一個好客觀嘅，即係我冇話幫邊個情況底下，一個人喺 YouTube 咁，其實呢個 YouTube 咧呢個係好廣泛㗎嚇。好多人，全世界任何角落嘅人，只要佢係上到 YouTube 嘅，佢都有機會聽到佢呢個言論，係咪？而呢個言論，我知道呢個沙小姐咧，就係喺嗰個咩光台嗰度咧，係做呢個嘉賓主持啊。咁啊，作為呢個嘉賓主持，佢係咪可以俾佢啲言論咁激喺佢個台嗰度咧？咁樣得唔得嘅咧？咁啊，呢啲佢自己諗啦。係因為呢件事，佢曾經係佢有發表佢自己言論啊嘛，係咪？佢就曾經講，佢就話：誒，你咁樣啊，人哋都唔痛嘅。咁即係證明佢係知道啊，佢係有份係講呢件事嘅。咁啊，呢樣嘢咧，咁佢自己諗啦嚇。即係警方查嘅時候，我覺得作為一個 YouTuber 咧，即係如果言論太過激咧，係唔適當啊！就算係好似咁樣啦，當真係有人喺我嗰個台，譬如我真係有嘉賓主持下，我覺得佢言論如果過咗火咧，我會即刻係終止啊！即係作為呢個態度，我自己會係咁咯。但係即係我就知道佢經常喺嗰個台咧都係咁樣講㗎啦。咁但係呢啲我哋真係唔好理佢啦嚇。咁我就放出嚟俾大家去自己去諗啦。嗱咁啊，翁小姐咧就琴日啦嗰條片啊就話咧8月即係下旬啊，就收到呢個寶福山職員即係打電話俾佢啦。咁啊，對方就話阿劉師傅嗰個骨灰龕啊，俾人偷咗喎。咁啊，希望佢咧授權警方調查啦。咁啊，當時佢就喺即係唔喺香港啊嚇。咁啊，佢覺得好愕然啦。第一個反應就係話：喂，呢個係咪詐騙電話嚟啊？邊個會偷骨灰啫？佢劉師傅嘅骨灰裏邊都冇咩陪葬品，即係唔好似阿鹹圈咁，佢老婆嚇又話有隻玉鈪喺裏邊陪葬，佢話乜都冇嘅，佢話冇任何價值嘅。佢點會有人偷啊劉師傅嘅骨灰咧？咁啊，然後咧經過警方核實之後咧，就發現啊阿劉師傅嘅骨灰龕咧裏邊只係剩咗兩塊分別係紅色同埋黃色嘅布啫。咁啊，以及咧一本劉師傅生前嘅紀念冊啦。咁啊，翁靜晶喺直播裏邊咧就展示咗呢個骨灰被盜後嘅照片啦。咁啊，骨灰龕裏邊咧就空空如也嘅。
咁啊，即係佢都好難過啦。咁啊，憶述翻，佢話當年親手咧就即係幫手去執骨啊，所以佢知道有幾多嘅份量啦。佢足足係裝滿咗咧2個骨灰龕。佢而家咧全部都空嘅，乜都冇。咁阿翁靜晶咧就特別提到啦，佢當時佢喺骨灰龕裏邊咧留低一張字條，咁就寫明啦。佢呢個咧就係阿劉家良嘅墓地，咁就冇值錢嘅嘢嘅，只有骨灰。咁啊請你咧就唔好偷走啦。咁啊冇諗到咧呢條字條咧都不翼而飛啦。咁阿翁靜晶喺直播裏邊咧就爆出啦，受害咧就唔係淨止阿劉師傅一個人喎。咁佢表示啦，唔止阿劉師傅嘅骨灰俾人偷咗，仲有其他人。咁佢了解咧就係寶福山裏邊咧好多位嘅名人嘅骨灰都被即係偷咗啦。部分家屬咧都收到呢個勒索電話，金額咧達到成幾千萬喎。咁但係喺事件仍然調查裏邊咧，佢就唔想談及受害人嘅先人嘅。咁據呢個星島咧獨家報導啦，警方已經咧展開呢個調查嘅，已經拘捕咗一個人嘅。其實我覺得拘捕佢哋都冇用啊。聽聞就係話啲大陸咧聘請佢嚟去做案，咁佢哋孭上身都，但係即係捉到當然好過冇捉啦，係咪？但係相信咧仍然仲有4個歹徒咧喺度在逃嘅。涉嫌咧係有組織嘅去偷竊同埋勒索啊。聽佢哋講咧，就係話佢偷嘅時候咧，喂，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啦！你偷唔係偷，淨係偷阿劉師傅一個喎，你偷咁多個嗱，作案嘅人當佢真係有捉咗一個，仲有4個，作案嘅人有5個，佢哋喺嗰度偷嘅，佢會唔會日頭偷？應該係咪夜晚走入去偷？如果你日頭偷嘅，啲人見到你咁多人喺度搞嗰啲咁嘅骨灰龕，冇可疑嘅咩？聽佢哋講話嗰個 CCTV 係整爛咗，咁你冇理由，喂，啲人咁有錢，咁你冇理由即係擺喺一個地方係只得一個 CCTV 㗎？呢個保安其實真係好有問題喎。佢哋話將佢嗰個碑咧拎咗出嚟，然後封翻好晒喎，係完全唔覺得佢喐過㗎喎。咁你話需要幾多嘅時間去做呢啲嘢，都唔俾人發現喎。咁樣呢個骨灰龕裏邊嘅保安真係好有問題喎，係咪先？繼續講啦。阿翁律師就話事件咧喺佢近年嚟係連接揭發呢個佛門嘅黑幕啊。而咧開罪咗呢個利益集團有關啦。佢喺直播裏邊直指啦，自從去年3月呢個東周刊報導呢個食肉和尚之後咧，就有人持續喺網上對佢作出失實嘅指控啊，就係嗰位咁嘅沙小姐咯，係咪？佢透露咧，對方咧就發布呢個張國榮有私生子啦，阿唐學德為人有問題嗰啲假消息。我記得佢講咧就話喺大陸開記者會講呢啲咁嘅事情喎。如果係張國榮嘅 fans 一定好憤怒啊！係咪？威嚇咧會對劉師傅同埋翁律師嘅已故嘅母親有鞭屍喎。頭先大家都聽到啦，掘墳鞭屍啊嘛。言談之間咧都提及呢個張國榮啦、梅艷芳、陳百強同埋已故巨星啊。翁靜晶就講對方懷疑咧同埋呢個柬埔寨方面咧關係密切啊。而呢個韓國近嚟咧都有咧偷嗰個骨灰嘅事件發生嘅。涉案者咧就
即係逃去呢個柬埔寨嘅。嗱咁啊，啲人就問阿翁小姐會唔會俾贖金啊，即係贖翻阿劉師傅嘅骨灰啦。咁啊，阿翁律師就喺直播斬釘截鐵咁講啦，佢係一個仙都唔會啊。嗱，佢話除咗阿劉師傅嘅徒弟之外咧，佢話同佢兩個女，佢咧都冇話俾阿劉師傅嘅原配啊親戚知道嘅。佢話咧都冇講，但係呢條片播出之後咧，佢已經即係同佢哋講咗啦。咁呢個決定咧就係為免咧造成不必要嘅恐慌同埋困擾啊。有警察問過佢會唔會俾贖金，咁翁小姐就話佢唔會俾贖金噶啦。佢話如果俾贖金就會助長呢個歪風啊，亦都違背咗佢嘅原則。咁佢坦言啦，呢件事令到佢同埋佢個女咧都好傷心，但係佢哋要堅強面對。咁對於咧能否即係揾翻個骨灰咧，都唔抱希望啦。其實即係我都聽阿翁律師講，佢話嗰啲骨灰咧，佢哋唔會帶走嘅，應該，因為好大箱嘅。佢話好似嗰啲蘋果箱咁大箱嘅。咁你咁大箱，你拎咗出嚟，喂，你真係唔知佢劈咗去邊嘅喎。佢唔會咁好死幫你埋咗佢啊！即係以我自己覺得，佢咪求其揾個地方劈咗佢，可能行行下已經倒瀉晒都唔定啊！真係呢個真係撈亂骨頭啊！佢一下嗱，我哋唔肯定佢一日整一個啊，抑或一晚偷晒咁多個，呢個做得咁完美嘅，一定係嗰啲本身係做呢行嘅人嘅。咁去揾大陸嘅人入落嚟做案咯，咁然後俾佢去嗰個柬埔寨度嘆世界，咁呢個係好大吸引咯，係咪？如果唔係佢係專業人士去做嗰啲碑嘅人，點會令到冇人發覺係俾人偷咗呢？直至到佢係勒索呢？呢個真係令到係好懷疑咯，係咪？咁呢個即係而家即係要等呢個警方啦，睇下點樣去嗱。頭先大家睇嗰個言論啦嚇，佢曾經講過呢啲嘢，咁警方會唔會叫佢翻去問話呢？話呢啲都唔知啦。唉，呢啲我哋就唔好理啦。但係我哋就係關心劉師傅嗰個骨灰究竟係有冇辦法揾翻呢？咁翁小姐咧都呼籲大家啦嚇，喺沙田嗰個附近住嘅朋友啦，或者你行開山啊，或者乜嘢留意下會唔會見到即係劉師傅嘅骨灰咧？咁但係咧，即係呢個都係好渺茫噶啦，我覺得。而且咧，香港最近即係又落雨啦，又打風，佢喺8月份。睇先，佢話8月份應該係8月份，係咪？嗱，頭先嗰個片咧，我俾大家聽嘅咧，佢嗰個嘅沙小姐啊，佢喺8月份已經出呢條片咧。其實之前已經去喺好多嘅途徑啊，media 嗰個 social media 嗰度咧，已經講話要即係要鞭屍啊，或者乜嘢咁樣嘅。咁呢啲警方即係會去處理噶啦。咁但係我覺得。我聽到呢個消息，我都覺得好唔開心啊嚇，因為即係好似話齋，即係禍不及妻兒啊！你就算係同佢係有過節啦，咁你唔應該傷害已離開嘅人，好似阿鹹圈咁。我成日都話落，阿老何太都冇得反駁你。你成日話佢出軌，又話佢爛賭打麻雀，又話乜嘢揾麻雀車你。你賴一個係根本唔可以反駁你嘅人嘅，你呢啲人就係無恥啦，係咪？所以我就係話鹹圈就係無恥啊！即係無恥到佢仲話佢老婆咧，即係老婆太病嗰陣時使咗佢百幾萬，你話呢個係咪人所講嘅嘢嚟嘅咧？嗱，我而家睇緊嗰個報紙啦，即係嗰個圖都原來咧，
阿羅文啦、沈殿霞、張國榮都係喺嗰度擺嘅喎，咁啊，所以大家真係都係好難過㗎。啊，尤其是我都知道話阿張國榮好多嘅 fans 啊，咁啊，如果聽到嘅咁嘅情況，都係當然係好難過啦，係咪？唉，咁啊呢啲嘢真係我諗都冇諗到。喂，以前咧我就睇過，唔係睇過，係聽過有一套戲叫做《盜墓迷城》啊。咁你話《盜墓迷城》嗰啲又唔同啦，你裏邊擠咗好多咁啲金銀珠寶啊，以前嘅埃及啊乜嘢咁樣啊，好多嘢。咁你而家喂，我覺得真係好震驚咯！你香港竟然會發生呢啲咁嘅事。嗱，佢哋啲人咧有啲KOL 就話啊，應該唔關阿沙小姐事。佢話如果係有冇必要去偷埋其他嘅富豪嘅咧？咁我個人覺得認為咧嚇，咁啊呢單嘢當然唔係佢自己做啦。如果佢有集團嘅背景嘅，咁啊如果佢係做開話偷嗰啲啊，佢咪話叫佢偷埋阿劉師傅嘅咯。佢唔係順手喎，而係佢哋有計劃去偷邊幾個喎。我覺得呢個好大嘅嫌疑，唔關事話順手啊呢個問題，而係有計劃啊。我自己係覺得，反而覺得你話啊，有人指使去偷一個又係偷，偷兩個又係偷，偷三個又係偷，係咪？咁啊，反而咧，如果你話偷幾個，人哋唔會懷疑你啊嘛。如果你淨係偷阿劉師傅一個，咁啊人哋梗係懷疑你啦。我唔知大家有咩睇法，我自己睇法就係話，唔關事順唔順手嘅問題嘅，而係關事佢哋已經係有一個計劃係咁樣做嘅。同埋咧，呢嗰啲走去偷嘅人啊，一定係做呢行嘅。如果佢咪冇可能會天衣無縫咁樣將佢咧，喂，原封不動封翻去喎。你諗下，喂，就算你係做裝修，你唔係做呢行，你唔做到呢啲嘢嘅嚇。我自己就係覺得係咁啊。但係我最後啦，我都好希望咧啊，大家留意下啦。咁啊，即係希望都可以揾到佢嗰個骨灰啦。啊，咁啊，但係呢個都係比較渺茫噶啦。啊，咁啊，我都係想講係關於阿劉師傅呢單嘢啦。啊，因為阿翁小姐琴日就出咗條片。咁啊，太過詳細咧，我亦都係唔方便去講啦。咁啊，都係俾大家知道呢啲啊，原來呢個香港咧都有啲咁嘅事發生嘅。其實我覺得最大問題就係話呢個沙田寶福山嗰個保安，對於一啲富豪，對於有錢佬嚟講，咁都冇可能得一個 CCTV 㗎。或者有幾多個 CCTV 呢？其實係咪應該唔止一個 CCTV，或者有其他更加嚴密嘅保安呢？如果唔係，我俾咁多錢去做咩？咁啊，你肯定嗰啲富豪啊，嗰啲地方係好多錢先買個位㗎啦。唔通普通人啊，求求其其好似我哋呢啲咁嚇買到嗰啲位咩？肯定唔會㗎啦。係咪？佢而家話加強咗，唔知點樣加強啦。唉，呢啲嘢我就唔知啦。但係我覺得，如果係咁大膽入去偷嘢嘅，要唔要查下佢內部做嘢嘅人啊？嚇，會唔會內部啲人啊勾結出邊嘅人去做呢啲嘢啊？呢啲都有可能㗎喎嚇。我哋睇咁多嗰啲偵探片啊〜唉，唔知大家有咩睇法啦？唉，但係呢個咁嘅嘢，真係令到我都係好震驚咯。我以為睇戲先有啫，原來實質都會有係咁樣嘅。唉，呢個真係冇辦法㗎嚇。好啦，咁啊，我哋咧都係時間睇下大家留言先啦。咁啊，琴日都有好多留言嘅嚇。咁啊，等我一陣嚇。好，我哋睇睇啲留言先。
喂，阿 Micky 你好啊！喂，你話葵涌冇咁易出嚟㗎？喂，我都信係啊！唉，嗰個門咧成日喺度唔知講真定講假，但係我就唔會信佢咯，係咪？喂，入嚟支持小豬，喂，多謝你！哇，你真係最乖啊！多謝晒吓。睇下先啊，咁啊睇先，正義係咪正義啊？係你好啊，喂，我喺九龍醫院係唔可以入病房探啊，係去探病室，仲要在未叫名先可以去探病室。咁啊有兩位阿姐睇住嘅，咁啊去廁所咧都要阿姐用廁所開門，每人分四格廁紙，屙完即係鎖返道門。咁啊，河馬唔敢玩嘢，姑娘一叫，咪即刻有五六個男護士撳住佢，再掙扎就火。喂，我相信佢最初佢唔知啊，佢一定玩嘢啊！呢個咁嘅串乜嘢村姑啊嚇！阿 Micky 就話啦，喂，佢覆你啊，阿靜怡嚇，佢話。嚇，嫌過呢個葵涌咁多，但係葵涌真係好恐怖喎。咁其實咧，以咁多嚟講咧，綜合入呢個即係無論葵涌啦，又或乜嘢啦，總之係精神病醫院咧，都係好恐怖嘅，係咪啊？咁佢都話廁所點燈，冇辦法，係咪？睇下先啊！好，探病唔可以自由入去，咁啊入面有護士咧開門，逐一俾探訪者入去。哦，我都信唔應該係自由嘅，所以我琴日就問，因為好危險噶嘛，佢哋啲人係咪先？咁啊，你話咧佢似扮病，因為如病發唔會自己去急症室。啊，嗱，可以咁講，如果佢係覺得，即係佢嗰個唔係真係精神病，如果佢真係抑鬱症咧，咁啊有機會係會自己去睇醫生咯。但係我肯定佢係扮嘢啦。你諗下，上次長洲出嚟啊，成200人啊，控住佢啊，佢都冇事啦。咁你諗下，佢個心幾強，係咪先？喂，H-man 你好啊，喂，其實我覺得小豬把聲幾得意，幾温柔。喂，多謝你啊，喂，多謝晒，聲調聽得好舒服。喂，謝謝你。哎呀，我真係小豬跌落天庭啊！多謝晒吓。咁啊，Micky，係佢之前 K10攞呢個白瓜子啊，係安眠藥嚟嘅。係啊，喂，好似聽過有人講話佢唔係攞其他嘅喎，係安眠藥嘅啫喎。阿偉明，喂，你擘大個口啊，係咪啊？喂，阿靜怡，係隔日沖涼一次，姓名寫喺白板上邊，咁啊除晒衫排隊，唔係嘛？咁恐怖。阿花灑咧就由阿姐揸住，冇得可以慢慢沖。河馬入咗精神病院，消息全香港都開心。你話佢幾乞人憎，仲有餡白都未同佢計。喂，我諗起喂佢，咁佢咪可以同人比身材咯？佢成日都話自己身材咁好，又話上面個波又大啦。咁啊，俾佢可以喺嗰個比一比，睇下邊個身材好啲咯，係咪？喂，Cindy 你好啊，喂，嗰隻後門啊，可能俾仙河太上身啊，要佢做翻啲嘢啊。河馬可能諗住入呢個普通醫院幾日就可以。喂，係啦，我都話咯，佢可能諗住入去瑪嘉烈醫院幾日就出嚟啊嘛，點鬼知俾人咧轉咗去呢個葵涌啫。唉，亦不用上庭，係啊，真係算錯咗，真的是。我都話佢作大咗啊，影后上身啊，點解知啊？河馬算就不如天選啊！而家真係全香港拍手掌啦，係咪？喂，SC 你好啊，喂，你啲聲音講得好舒服，喂，多謝你啊，喂，謝謝。
謝謝。睇先啊，阿 Kit 你好啊，喂，其實咧教佢入葵涌醫院嗰個先係高手，喂，而家我唔知係佢教阿門教啊，抑或另外嗰位咁咁訪問佢哋嗰個教喎，真係唔知啊！呢家分分鐘可以終結成事實啊！咁啊，還 YT 一個清靜嘅環境，甚至於河馬呢個人呢，佢 S 唔通我哋阻住佢咩？喂，我贊成你講阿 Kit，真係安靜啊！嗱，今日咁樣我都講阿翁靜晶啦，係咪？唔一定要講佢噶，係咪？講起佢就係扯火啊嘛，係咪先？喂，阿美玲你好啊，喂，老鼠平可以話係河馬未來老公，醫院會俾佢未？喂，呢個鬼鼠平啊，邊有咁有錢㗎？喂，而家我覺得要唔要查下嗰個鬼鼠平點解啊？喂，2萬蚊拎住2萬蚊嘅 cash 俾佢，喺新年嗰陣時啊，河馬喺大陸，後尾啊鹹圈又話佢俾咗7萬蚊去，咁啊究竟佢哋喂究竟咩問題啊？會唔會使閒識錢㗎？唔知大家點睇喎？我就覺得有鬼鼠平應該差人叔叔應該叫佢翻去傾下偈啦，係嘛？嚇！阿 Man 你好啊，喂，小豬笑聲有歡樂感，不同嗰啲鬧交台。喂，多謝你啊嚇！喂，越睇越討厭啊，已經取消咗訂閱。小豬越做越好，小豬加油！喂，多謝晒。喂，你嘅留言我都係好欣賞嘅，謝謝你嚇。喂，阿莊莊你好啊！喂，阿門亂吹，係啊，佢唔吹點有流量啫，係咪？喂，阿 Jenny，喂，你又好驚訝啊，係咪啊？喂，阿子雄你好啊！喂，哦，你中文名叫子雄，謝謝你嚇。咁我以後知道啦。好，阿玉蓮你好啊，喂，邊個都可以探嘅，你講出佢個名，探訪時間就可以見。哦，即係好似平時嗰啲人即係探病咁樣。我以為精神病要規定，因為我聽佢哋講話要即係講家人先可以探喎，唔知啦嚇。喂，依玲你好啊，喂，西門吹雪，直情係啦，成日喺度吹，你吹嚟都要人哋信至得㗎，係咪先？喂，啲院友係傻姐嚟㗎，裡面嘅姑娘同姐姐都唔係傻㗎，大把黑粉招呼佢啊！喂，唔知裏邊真係有冇黑粉呢？喂，哇！如果有呢，就係勁啊！嗱，我都話啦，你喺裏邊你打佢都唔使負責任㗎嘛，係咪先？喂，就算唔，我覺得咁樣嗱，就算裏邊冇黑粉啦。咁有黑粉去探佢嗰啲朋友啊，或者屋企人啊，同佢講，哇，原來佢咁勁嘅，咁啊有人招呼佢噶啦，係咪先？你啲笑聲真係好好笑，喂，多謝你啊！喂，你咁樣讚我定潤我㗎，依玲？不過我都當你讚我啦，好唔好啊？喂，嬲嬲豬你好啊！喂，嗨小豬，有為你禱告。喂，多謝你啊！喂，我今日隻腳咧好似好咗少少啊，但係我都希望盡快好啊，因為我下個禮拜就要遠行啦。啊，干巴爹，唯願公平如大水滾滾，使公義如江河滔滔。阿摩司書，上帝阻擋驕傲嘅人。賜恩給謙卑的人，雅各書我知道啊，所以我成日好謙卑㗎，你覺唔覺得啊？嬲嬲豬嚇！葵涌醫院探病時間晏晝3點至5點，每個假期時間就多一次，上晝10點至12點。哦，早餐有麥片、通心粉、粥任揀，午餐食飯有時有雞髀，晏晝派奶同埋餅乾。有時麵包，大約6、7點食晚飯，冬暖夏涼。探病時間最開心，可以喺出邊坐。咁有2棟鐵閘，職員呢先有鎖匙，咁走唔到㗎。入邊啲病人最怕紮床，綁住手腳喐唔到㗎。
醫生一日唔批，一日都走唔到，咁啊響入邊好辛苦。唔係喎，你頭先講咁好，嗱又有得食早餐任揀，又有午飯，又有雞髀，晏晝又有餅乾食。喂，我哋都未必晏晝有餅乾食啦，有麵包係咪？啊，仲要冬暖夏涼，咁樣仲唔正？喂，你講呢度，喂好正喎，點會辛苦啊？嚇？喂，都唔錯啊！如果阿河馬咁中意食嘢，咁多嘢食，係咪先？啊，下次再傾，拜拜，大豬 Gary，喂，拜拜。喂，如果真係咁多嘢食，真係都唔錯喎，啊！喂，Catherine 你好啊，喂，蘑菇定一發起腦校啊，分分鐘會痴心一片，喺入邊愛上一個癲佬。喂，唔會喎，應該裏邊係咪分男女㗎？啊，我唔知呢位有朋友可唔可以話翻俾我聽呢？誒老鹹蟲小心唔好坐喺大坑渠邊啊！萬一俾河馬走甩咗，唔好話冇咗兩隻手，分分鐘會變太監都唔定。喂，唔係啊，Catherine 佢而家已經係太監啦，佢6點半有咩分別啫？嚇、我話覺得應該閹鬼咗佢啦！呢、個咁嘅老鹹蟲，真係唔 S 都冇 Q 用啊！蘑菇定家陣啊，生不如 S 啊！唉，佢咪慢慢享受咯。喂，其實而家睇先，今日11月4號，咁啊11月13號，咁啊仲有9日啫喎嚇，咁啊萬眾期待啦，係咪先？阿河馬身在福中不知福，冇錯啊！之前呢，香港人啊又養住佢咯，而家又養住佢，佢到 S 嗰日又要養佢啊，可能啊。睇先啊，阿偉豪啊，喂，偉豪你好啊，喂，老人家係會讀得比較慢，你係咪講阿門啊？阿門話自己好後生嘅喎，唔認老喎，將就下小豬婆婆，喂，多謝你嚇，俾啲耐性聽下。唉，我琴日就嘗試過，我其實個人都幾有耐性㗎，但係我咁有耐性啦，我都頂佢唔蒲啊，咁樣我冇辦法啦。咁啊，我其實真係好少去聽佢㗎。喂，我睇到其他有人講佢咯，咁我咪走去即係聽下啫嘛。即係聽佢哋講，喂，佢有時又講煮飯，有時係唱歌。其實真正佢講嘅嘢唔多㗎。我唔知啊，偉豪你有冇聽過佢？抑或你係佢嘅 fans 啊？我唔知啊。喂，阿康你好啊，喂，阿門好咩街啊？成日做嘢令人討厭。其實佢真正咧嗱，佢譬如我睇佢嗰啲片咧，有時都個幾鐘頭。咁啊，佢夾雜好多都話落唱歌啦、食嘢啦、煮嘢啦、點樣煮啦、咩諸如此類。其實嗰個內容啊，太過空泛啦，我即係我唔能夠咧係集中精神咯。唔知你哋明唔明我意思啊？喂，你話阿廢門講嘢都有人信？喂，有㗎，咪好似佢嗰啲咁嘅人咪信咯。阿河馬嗰啲咪信咯。稍為有啲咩嘅都唔會信咯。我唔知你明唔明我講咩？阿河馬人生嘅災難仲未出現，係啊，而家佢啱啱先開始啫嘛，係佢自己開始呢個人生另外一個階段嘅，我哋係阻佢唔到㗎呢啲，係咪？好，咁我哋睇下有冇其他我漏咗先。好，喂阿 Catherine 嚇，老舉啊識得自行入瘋人院，早日入閘。咁我哋覺得佢係應該有機會入閘嘅嚇。蘑菇定而家咧要食糊仔同着成人尿片？喂，成人尿片啊一定要着啊！聽佢哋講話廁所得一個啫喎，喺大廳嗰度。喂，OL 你好啊，喂，河馬以為入咗精神病院呢，係以為任你出入，入就入，真係蠢西。唉，
我都話人算不如天算㗎啦，佢點估到自己真係入咗精神病院至得㗎？所以話係咪人蠢真係冇藥醫㗎啦？呢樣嘢，河馬以為自己好叻，入精神病院可以唔使上庭，佢以為好似酒店，中意出就中意入，唉，真係盡西。喂，以佢嘅智力係差唔多啦，係咪先？其實佢又有冇 check 過啲資料？我覺得係冇咯嚇。喂，阿正義，喂，美國皇叔點解唔出現嘅？啊，淫賤嘅鹹白啊，點樣數亡妻啊、咒仔女啊？呢世唔使旨意佢啊，享仔女福，佢根本冇可能啊！嗰啲仔女會唔會原諒佢至得㗎？以前咁樣咒佢阿媽，咒佢嗰啲仔女嗰啲孫，係咪先？你而家一句對唔住啊，就諗住冇事啊？哇！你真係慳啲啦，你係咪先？好，Micky，阿葵涌冇咁易出㗎。喂，我哋希望係咁啦。喂，我哋而家等到咧唔係11月13號，睇下咩情況啦嚇。喂，阿堅雲你好啊。喂，睇先啊，你覆阿麥卡啊，係咪？所言甚是啊。喂，你好犀利喎，阿堅雲你嗰啲好有嗰啲咩 feel 啊，古時嗰啲 feel 啊。我應該冇漏過啊，睇睇先嚇。好，再睇一睇啊，千祈唔好漏咗你哋嚇。應該冇漏啦，23個鐘頭。好啦，如果邊個覺得我漏咗，你提我啊，好唔好啊？咁啊，好啦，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今日星期二，我而家就晏晝12:05。啊，你哋應該係晚上睇先嚇，可能食緊飯啊，你哋嚇。咁啊，可以聽住我呢個送飯啦。喂，依家你哋係8:05啊，我就慢你係8個鐘頭嘅。咁好啦，咁啊希望咧，我呢條片咧，如果你哋食飯一路聽我一路食飯咧，唔好近親啊！好啦，咁啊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喎，係咁先啦。